歡迎收睇兩個佬，兩個佬。每集用15分鐘，帶俾你雙倍創業、營運、社會角度，用兩個佬幫你行多步。我係 Kenneth， 我係 Alfred。好，今集咧嘅題目就係打工 vs 創業，邊個先係真正嘅自由？兩個佬 brainstorm。乜嘢叫自由啊？點樣為之自由啊？財務自由啊，即係可能時間自由啊，即係邊一個先係叫邊個係你心目中所講嘅自由啊？導演呢個討論係嘛？我哋討論嘅，OK，我不如咁講啦，作為即係你創業之後嘅人，好多時都會第一時間發現，首先財務係好多時係好耐先至會開始自由啦，唔係啊，好多人都唔係一開始就財務自由啦。時間自由呢樣嘢就更少，因為通常見到嘅都係會係好長時間嘅，你冇咗收工嘅，好多人以為哦，我打工嘅，我收咗工之後仲收到 WhatsApp 已經叫做冇時間，但係其實你創業你自己盤生意，你先知道乜嘢叫真係冇晒自己嘅時間，係任何時候都做緊嘢嘅。喺時間上邊，我就係最少係咁睇啦。我自己對於自由嘅睇法咧，就係即係啱啱你有講到啦，時間上面嘅自由啦，財務嘅自由啦。其實我覺得兩者本身係有關係嘅。即係如果你做一樣嘢，而嗰樣嘢幫你揾到錢翻嚟，咁你自然可以，即係我哋之前有講過啊嘛。被動收入啊嘛，咁如果你嗰樣嘢係幫你揾到錢，而幫你再可以有其他被動收入嘅時候咧，咁你時間上面相對亦都係會自由啦。咁即係兩者本身係有個關係喺度嘅，我覺得。咁所以我淨係討論即係講自由呢樣嘢啦。我會覺得點都唔自由，點都唔自由。其實所謂自唔自由係心態嚟嘅，係咪？如果你去打份工，好多人就係我總之朝9晚5翻工嘅時候就做嘢，放工咪放工咯。你抱住依個心態嘅時候，咪就係翻工咪唔自由，放工咪自由咯。係咪？假設你係可以乜都唔理，其實自己做老闆你都係一樣嘅。不過你都係仍可以幫自己 set up 一個時間，我淨係呢個時間做嘢，嗰個時間我就係唔做嘢噶啦。咁嗰個唔做嘢時間你咪自由咯，等等。但係個問題係處於邊度咧？就係老闆你好難有呢個界線啊，係咪？老實講，我成日話你作為老闆，你9點有個客打俾你，你覆唔覆啊？夜晚9點喎，10點喎。我哋做工程嘅，有時有啲客可能深宵時分，哇！突然間爆水喉，佢打俾你，你聽唔聽啊？一樣做，係咪？你做打工嗰個，你可能選擇你有責任心嘅，你咪聽咯。你冇責任心嘅，其實可能你都咁我繼續瞓咯。我呢個都唔係我辦公時間，甚至熄咗電話都唔出奇，係咪？咁所以自由與否，其實某程度上係同你自己嗰個責任心智係有好大嘅關聯嘅。你越責任感越重，其實你就越冇自由。你有冇聽過近排咧好多朋友都講就話，以前我哋話去旅行係放鬆啦。起碼去旅行嗰段時間放鬆啦，係咪？去旅行之前除咗晒啲嘢，去旅行就係玩，玩完翻嚟就係處理翻嗰段時間嘅嘢，啲嘢都係要還嘅，啲嘢都係要還嘅。咁嗰段時間至少自由咗。我近呢10年8年，同啲不論任何身份嘅朋友去旅行，打工又好，做老闆又好，永遠都係見到大家咧，就係個手提電話係唔停嘅，用 WhatsApp 打嚟啦，用 WhatsApp 覆啦，覆 email 咯，其實係唔停嘅，根本行住街你都見到係咁撳電話。咁我跟住我就諗，哇，咁樣舒服咩？好似衰過喺香港喎，咁樣咯，咁我就覺得好唔 enjoy，即係自由呢件事，老實講嘅係應該同 enjoy 有掛鈎噶嘛，但係我一啲都覺得唔 enjoy 咯。我最近嗰次咪喺個雪地度喺度覆你 message 咯，係咪啊？係咯，我哋喺個雪地度喺度抌緊雪嘅時候，突然間覆之後除手套咁樣喺度覆，即係呢個係現代人係已經好難咗啊，好難再轉變嘅。我睇唔到再點翻轉頭。郵輪啦，你試下上郵輪，但係郵輪原來依家又話有 WiFi 啦喎。係㗎，有㗎，郵輪係有，飛機都有啦，飛機又有啦，而家連飛機嗰幾個鐘都放低啦，開始。我好欣賞你啱啱講嗰樣嘢，係講個其實係個責任問題啊。你作為一個打工，你係向你嘅上司 supervisor 去交代，到你自己創業嘅時候，你係同你自己交代。
咁你對自己交代咧？你係咁你就係自然就係覺得要做埋佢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你係咪一個成功嘅 business？ 呢個就你自己去衡量啦。對老細交代咧，係永遠都可以揾到理由噶嘛。即係總係咁樣講話呢個過咗辦公時間啊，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啊，whatever。即係我覺得你對你老細，你總係可以揾到，同埋你總係可以接受到。去到最後，你自己同自己，你自己創業嘅時候，你負責任係對自己負責任，唔再係對人啦。對人負責任可以揾藉口，對自己你就係只不過係你成功與否。不過我事實上就係見到好多即係打工嘅朋友啦，即係不外乎，不論係我自己同事又好啦，或者我太太啦，其實你都見到，儘管佢哋打份工都好，佢哋只要責任感上身咧，其實好多時佢做嘢嗰個韌力啊，係比我見到嘅其他老闆係更加誇張嘅。即係我事實上話俾你聽，去旅行揸住個電話覆嘢，我老婆係多過我咯。佢開部電腦做嘢，佢多過我咯。咁即係話其實根本打工又好，即係做老闆又好，其實即係翻轉頭講就係，其實你真係有幾上心，你一定要做，因為嘢永遠都做唔晒。咁我反而就想帶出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以前咧成日都講話 work-life balance 係嘛？我知我咁講好大機會俾人鬧啦。其實我唔 buy work-life balance， 我都唔 buy。其實咩叫 work-life balance 咧？就係因為你要為咗件事 set 個界線。我要平衡 A 同 B， 我要平衡翻工同玩樂，我要平衡翻工同埋 leisure，所以我先至需要有 balance 呢件事啫嘛，係咪？等我對等嘅，我做咗咁多嘢，我就應該享受翻咁多對等。即係我更加覺得。而家新世代應該要諗嘅就係你 work-life integration 究竟係點樣？你同工作老實講，你工作同生活本身你就分唔開。好啦，如果你本身將呢樣嘢 integrate 咗，佢成為你成個生活或者你成個生命嘅一個部分，咁我更加係去答唔到就係咁點為之自由先？我玩緊同我做緊嘅嘢係相稱嘅，即係我兩樣都 enjoy 嘅。咁我可能我做緊嘢嘅時候，我都覺得我係自由嘅喎。因為我自由在我而家喺度做嘢又得啊，我做下我攰啦，我休息下又得，我同人傾偈又得，係嘛？即係你好多唔同嘅時間，你都可以分別處理緊唔同嘅嘢。咁對於我嚟講，我心態上我咪就係覺得自由咯。我唔 buy work-life balance 嘅，因為我覺得。balance 同你話齋，即係一個平衡，即係你兩樣一樣咁多嘛。不過我好尊重一樣嘢，就係話其實人係應該喺分配時間上邊係要做得好喺唔同地方嘅。你認為你要擺幾多時間喺家庭上邊？喺自己玩樂上邊同工作上邊？我唔係叫你一定係要33%每個，但係你決定咗點樣做，你就要去做，同埋你要係知道個代價。我覺得我家庭係好重要嘅，我覺得我事業好重要嘅。呢個係我自己個人本質。如果啱啱我用嗰個咁樣嚟分俾你聽，就係因為我覺得呢兩樣嘢太重要，我咪犧牲咗玩樂咯。係，即係我唔係 balance 㗎，我唔 balance 㗎，從來都係我根據我自己所需要嘅派落去俾啲乜嘢嘢，係犧牲啫嘛，咁咪咁樣去排咯。但係呢一個係我覺得係大家要學懂，呢個係你要面對要有取捨嘅一樣嘢，而唔係純粹就係話我要 balance 嘅時候我就要所有嘢平晒佢。咁呢個係個人選擇嘅問題。不過你啱啱講咗一樣嘢，關於即係打工嘅人有陣時會係可能有責任感，邊個老細啦。咁其實喺管理學上邊講，其實係個老細 manage 得佢哋，令到佢哋有咁嘅責任喎。嗱，我試下舉一個例子啊。原則上我成日都話，其實每一個職位都有跑數嘅，爭在跑係唔同嘅數嘅啫。有啲人話唔係啊，我做前線或者做乜嘢先至係有跑數。其實我成日都話唔係嘅，你做乜嘢都有，只不過你一啲人叫跑 KPI，有啲係跑佢實質嘅數咁解嘅啫。好啦。好多人係喺度翻到屋企，今日又開咗數會啦，又乜啊，咁樣鬧完一輪，人哋之後我睇住嗰個人係，咦，
嗰排佢勤力咗喎，咦咁即係個質素會係有用噶啦，即係我係用呢個角度去睇啊嚇。其實你啱啱提嗰樣嘢，其實就係話老細用乜嘢方式令到佢哋去更加盡力去做好件事，即係呢個當然係管理嘅一個好大嘅一個範疇啦。點樣可以令到佢哋提高咧？我覺得一個人有責任心，其實係個老細用啱嘅方法，好唔好係後話，用啱嘅方法，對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方法。有啲人係要捽嘅，有啲人係要氹嘅，有啲人佢其實只不過係受者，即係打工嗰個，我承受呢個嘢嗰個人，你呢個方法令到我推喐咗我做咗呢件事，咁 and 件事咪成功咯。可能有副作用嘅就係其實我係一路屌住嚟做㗎咁樣，但係唔緊要，咁個老細嘅目的就係想你做到呢件事啫嘛。咁喺管理學上好，你即係嗱，你究竟呢件事係算成功定係算失敗啊？喺管理學上，你覺得佢係成功做到件事，不過個員工可能有一種唔好嘅感覺你成功令到個員工好有責任，真係放假都搶埋啲嘢佢，但係又與此同時佢就係我想轉工啦咁樣。但係即係當然，通常我想轉工呢啲嘢都係可以講好長時間先轉嘅。但係你點睇呢一樣嘢咧？管理上面咧，我成日都講嘅就係第一佢冇啱與錯啦，亦都冇所謂單一嘅方式啦。你只係邊樣嘢去影響住唔同人嘅行為嘅啫。所以你剛剛講話質素會又好，或者係我成日講嘅 work-life integration，其實你要 motivate 同事去做嘢都好，其實背後去到最後都係講緊間公司嘅文化係乜嘢咯。管理咧，某程度上咧，我揾唔到第二個字代替佢，但係我唔係真係好中意呢個字嘅。咩叫管啫？即係如果你作為一個老闆或者你作為一個管理層，你要管啲同事先至做嘢嘅，咁就即係已經係唔 work 啦。喺我角度，係咪？即係點解大家都咁慘啫？如果你係有能力去帶領佢哋，從而令到佢哋有原因去 motivate 佢哋自己去做，自己有責任係從心出發。我哋叫呢啲就呢啲 intrinsic 嘅嘢，因為我想達到某一個嘅目的目標，可能係我要 fulfill 我自己人生嘅責任去做，即係可能講大咗啦，但係事實上就係我總之唔係因為公司有咁嘅要求，有咁嘅 KPI 去做，我淨係要 fulfill 你，因為你個 KPI 同埋我嘅人生目標好吻合，所以我按住你呢個方式去行，我都會追求到我自己人生目標。我咁樣去做，咁樣有責任咧，其實件事係正面啲嘅，亦都長久啲嘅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說法咯。所以，與其純粹講就係我用好多機制去管，咁究竟你有乜嘢可以 lead 到嘅同事一齊去行，反而係講得更好。即係翻轉頭講就係點解我咁成日強調就 work-life integration 就係，譬如我喺我公司又好，或者而家我哋見到好多 start-up 嘅公司都好。其實佢已經唔係好似以前舊式咁樣，就係哇！我一年我淨係 fix 死幾多日假，我一年淨係可以放即係嘅人工係點咁樣。其實已經係呢個 boundary 係少咗好多，仍然需要有嘅，但係已經少咗好多。譬如你聽到好多，尤其是疫情嘅時候啦，譬如 home office 啦，跟住就係如果你有聽9 Gag 老細去分享嘅時候，其實佢啲假以之前係多到無倫嘅，係佢冇假嘅，冇假呢個概念咪中意放嚟放咯。但係咧，原來佢發覺咁樣管理唔到啊，因為原來冇嘅時候，佢會發現啲同事唔敢放假，反而係啦，咁佢就會反而調轉就俾翻個數字出嚟，但係佢就會放好多假落去，除咗 annual leave 之外，就可能分假啦、生日假啦，跟住就同啲小朋友嘅乜假同老婆乜假咁樣，即係你造就緊個環境俾同事係，我翻工同我喺屋企做，或者係我嘅生活同埋我翻工，好似唔係太大 boundary 咁樣。咁你咪變相就係我每日我只係做緊我自己啫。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就係作為管理者或者作為老闆，你係要令到個同事有個諗法，或者係佢有個 buy in。我每日翻到嚟，我都淨係做緊我自己啫。咁我咪冇 Blue Monday 啦。點解啲人覺得哇，我禮拜一係唔想翻工噶咁樣？係因為我唔想喺個天堂跌翻落去個地獄嗰度嘛。但係如果我禮拜日同我禮拜一本身嗰個對於我嚟講個感覺分別大，只不過係做緊唔同嘅嘢啫，即係做緊唔同嘅嘢啫。
嗱，譬如我哋公司係咁嘅，我某程度上當然都我期望同事會翻公司，但係如果你屋企有啲突發嘅事，我係唔需要同事請假，你翻去處理咗先，我鼓勵佢哋翻去處理咗先，因為冇意思嘅。你假設屋企發生咗事，你叫佢翻嚟，佢肉體翻咗嚟，佢靈魂唔存在嘅。即係我成日都講嘅就係，你如果要求同事靈魂唔存在，你都願意接受佢嘅，咁佢做緊乜嘢啫？佢冇嘢做緊嘅根本，係咪？咁所以去到翻轉頭再講嘅就係話。完啦，鬧鐘冇響嘅，鬧鐘都唔同咗嘅，冇響。OK， 好，今集我哋講到嚟呢度。如果你對今集嘅 topic 有興趣，或者你有啲咩 topic 想我哋去講嘅話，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知。記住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加入埋我哋創研社嘅線上學院，嗰度有更多嘅創業、管理等等嘅資訊分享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